OK，今日咧我就會準備教你6個嘅基本實用嘅功能咧。我喺呢個 trip 裏邊見到有啲嘢咧，譬如尤其是韓國或者大陸咧，佢哋真係有少少先進啲啦。咁所以變咗咧，佢呢啲功能咧，我覺得，咦，三星機都做得到喎。咁咧，我想介紹俾你哋識。仲未撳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嘅話，快啲撳 subscribe 啦。咁因為你一定會學到好多啲新嘢嘅。咁咧，我今日咧就會即將咧教你咧6個嘅基本實用嘅功能咧，你一定要知道啦。可能你用緊，可能你冇用緊，但係咧都要照聽一聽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即將開始啦。第一樣嘢非常簡單，就係 WiFi 啦。你屋企自己屋企嘅 WiFi 一定有密碼，但係唔係話日日或者每一日有人問你話，喂，你個 WiFi 嘅密碼係乜嘢噶嘛？你唔知噶嘛？咁你有時真係唔記得咗你個密碼係乜嘢？咁你知唔知道你而家咧，你係唔使去揾呢個密碼喎？你係可以去你個 WiFi 嗰度，你要見到咧已經 connect 咗你個 WiFi 啦嘛。跟住之後喺下邊咧有個詳細資料。你去到呢度之後咧，你會見到有一個咧，就有一個好似設定嘅 gear 啦。我哋就入去嗰度，入到去下邊之後，你會見到一個叫做 QR 碼。你入到去之後嘅話咧，咁你打呢個指模變咗咧一個 QR code 啦。呢個 QR code 咧就係可以直接連接你個 WiFi， 明唔明白？咁你就唔使去查翻呢個密碼係乜嘢啊，嗰個人又唔使打嗰個密碼嗰啲號碼。如果你個密碼咁鬼長嘅話，根本上咧係唔需要嘅。另外一個原因就係話點解咧？譬如話我同你一齊去旅行，去到一個餐廳嘅，我已經 connect 咗佢個 WiFi 啦，呢個酒店嘅 WiFi 或者呢一個嘅餐廳嘅 WiFi。咁輪到你想 connect 嘅話咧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唔使 connect 呢個噶啦，我可以去翻我個酒店 OK 嗰個嘅 WiFi 啦，撳翻用嗰個 QR code 拎翻出嚟，我俾你 scan 一 scan。咁就變咗咧，我又 send 咗俾你呢個酒店嘅 WiFi 啦。咁你又唔使打個密碼，又唔使打嗰啲姓，咁非常之方便嘅。記住用個 QR code 去俾嗰個密碼俾人哋，咁你就變咗就可以分享你嗰個 WiFi 啦。咁啊，第二樣嘢咧非常重要就係去 send 相啦。譬如話而家咧，你又見到有好多幅相喺呢一度啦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分享。通常分享咧，呢度有個快速共享嘅，明唔明白？咁喺快速共享之後嘅話，你會見到咧，你側邊所有嘅人有三星機嘅話咧，就會彈出嚟嘅。但係你如果收嘅話咧，就有個功能咧係好容易嘅。你喺上面拉落嚟，呢就之後咧，你應該會揾到一個叫做快速共享嘅。而家咧，你撳一撳佢嘅話咧，就出現咗呢個畫面出嚟啦。間時咧就冇呢個畫面嘅。而家咧就出現咗呢個畫面，咁你會發現到咧準備接收啦。如果我喺我另一邊 send 俾你嘅話咧，你會見到你嗰樣嘢咧就彈咗出嚟，咁你可以接收啊，你可以拒絕啊，如此類推嘅。但係如果你有另一個人又 send 嘢俾你嘅話咧，佢就會有兩行唔同嘅，佢唔係 group 埋一齊啦，佢會兩行唔同話俾你聽，呢個人 send 咗嘢俾你。呢個人 send 咗嘢俾你，咁你就變咗咧就方便好多分類啦。呢個咧就第二個功能。咁啊，第三個功能咧就係記住你有呢啲咁嘅三星電話嘅話，就最好咧用兩個 screen。意思就係話咧同一個時間用兩個 app， 唔好掛住用一個 app， 唔好似 iPhone 咁樣，你只可以用一個 app。呢個唔使嘅，你係可以用兩個 app 嘅。譬如話最普遍咧就係譬如話我哋去用 Google Map 啦，用地圖啦，去某啲地方嘅。當我想去求其啦，揀一個地方，呢度之後就咁開始。咁你會見到咧已經開始咗嗰個路線啦。突然之間有人 WhatsApp 俾你，你會點樣做咧？你會直情係刪咗佢啦，開你個 WhatsApp 啦，如此類推嘅。咁你都知道啦，如果我哋係用 Google Map 嘅話，佢會有個 mini screen 係咁樣嘅，咁你係可以共用嘅。但係好似 YouTube 啊嗰啲嘢，你唔可以咁樣做噶嘛。所以變咗，如果你真係嘅話咧，你係可以喺上邊，當你呢度有個留言啦，你係可以撳實佢，跟住就喐佢，跟住就放，咁變咗一個 mini screen 啦。咁變咗一個 mini screen 嘅話咧，變咗你就可以同一個時間你可以做兩樣嘢，或者三樣嘢。譬如話，我突然之間又有兩個Instagram 嘅咁樣，咁我又拎出嚟，咁變咗咧，我而家同一個時間開咗3個 app 啦。咁變咗我可以唔用嘅話，
抌開一邊，抌開一邊，咁變咗咧，我就可以用 Google Map， 但係咧呢兩邊咧已經準備俾我用。如果真係要用嘅話咧，就拎翻出嚟，抖一篤佢，咁就搞掂啦。呢個咧就係第三個功能啦。OK， 咁啊第四個功能咧，其實都幾有用嘅，就係如果你係用 Google Map 嘅話咧，記住，如果你用 Google 嘅地圖嘅話，你係可以用嗰個 Google 嘅地圖咧，睇下嗰個嘅批評，即係嗰個地方啦，好唔好食，唔使上 Google 去做呢樣嘢嘅，你係可以用嗰個 map 咧，可以做到呢樣嘢嘅。譬如話，我而家就列治文購物中心啦，你會見到咧呢度已經有一個 review 嘅1萬個 review， 你係可以同一個時間睇一睇嗰個 review 係點樣樣嘅。OK， 咁所以變咗你拉到最下邊嘅話咧，有啲評論啦。咁所以變咗咧，譬如話，覺得呢個餐廳好喎，咁你咪即刻撳開始啊，路線，咁變咗咧係可以話到俾你聽話呢間嘢好唔好啊，忙唔忙啊？你可以用 Google Map 一次過睇晒，你唔使入去 Google， 用咗 Google 之後嘅話咧 ，OK 你就撳 direction 即係路線，跟住就跳入去 Google Map， 咁變咗咧呢個就唔方便啦。用呢一種方式咧係最方便，喺個 Google Map 做晒全部你應該要做嘅嘢，咁咪搞掂㗎啦。OK， 呢個就第四個功能啦。OK， 第五個功能啊，呢一個功能咧其實真係好搞笑嘅。有一次我係去旅行啦，咁我跟住就知我個女朋友就話：喂，你頭髮好似光光地咯喎，哇好多白頭髮喎咁樣。咁咧就之後咧我就話：冇咩可能喎，點會有白頭髮咧？但我睇唔到噶嘛，咁我又唔會叫佢幫我影相噶嘛。咁因為咧點解我唔會叫佢幫我影相咧？就係話咧，因為我可以用把聲去將呢個相機幫佢影嘅。我直情咧係可以咁樣啦，跟住之後叫佢笑一笑啦，咁咧嗰個相機咧就會幫我影到幅相啦。或者係 cheese 啊、capture 啊，即係如果你用英文嘅，中文嘅話就笑一笑、攝影，咁咧嗰部相機咧就自然咧幫我影咗幅相嘅。咁啱啱我講咗呢幾個字嘅話咧，你會見到佢已經係幫我影咗幅相啦。點樣可以做到呢樣嘢咧？你就要去設定嗰度啦。跟住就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去拍攝方式嘅。喺上邊呢度咧，你會見到咧笑一笑啦、cheese 啦、攝影啦、影相，你就要開咗呢個佢。你開咗佢之後嘅話，如果你第時你老婆啊，或者你老公啊，或者 whatever 啦，話你喂有少少光頭咯喎，咁你咪拎住呢部相機咁樣去影咯，笑一笑。咁咧就之後咧，你個相機就會幫你影咗幅相，而你唔使揾人哋好尷尬咁樣幫你影幅相啦。呢個咧就係第五個嘅功能咧，你一定要知道嘅。咁啊，第六個功能咧，仲更加容易，就係如果你自拍嘅 ，OK， 當你咁樣自拍啦，你係可以用手掌，咁咧可以幫你影到啲相啦。咁去旅行嘅話咧，呢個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嘅，因為你唔係拍一次咁就走噶嘛，你要拍好多次噶嘛。有時啲女仔每幅相都唔啱噶嘛，你要拍足20幅相先 OK 噶嘛。咁所以變咗咧，你會見到咧，我一用手掌嘅話，喺上邊同我講咧，會準備影7幅相，每幅相咧就會隔1秒或者2秒嘅。咁呢個點樣做咧？咁其實係非常之容易嘅。咁咧，我哋就要去設定啦。我哋咧就之後去到最下邊咧，有個叫做 Camera Assistance。如果你冇 Camera Assistance 嘅話，你喺我下邊我嗰條 link 嗰度咧，你就 click 入去可以下載嘅。跟住就之後，你會見到一個叫做倒數多像呢度啦，計時器。咁咧撳佢之後嘅話，你會見到咧有7張相啦，每一幅相咧係隔1.5秒嘅，所以變咗一定去旅行嗰陣咧，你嗰條女啊或者你個老婆啊要影多啲相嘅話咧，咁你用呢一個方式，用手掌去拍或者用聲去同佢講，咁咧佢就變咗一個計時啦。咁咧就之後咧，佢會幫你一次過影7幅相，咁你又唔使翻轉頭，又要再影，翻轉頭又再影，唔使咁樣啦。呢個咧就第6個功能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6個嘅基本功能咧，一定要識啦，一定要學啦，因為真係非常簡單容易。而且咧，我而家都唔係話教你哋點樣去 P 圖啊，用 AI 啊，唔使住。呢啲咧基本嘅功能咧，一定要知道嘅。仲未撳 subscribe 啦，咁咧希望呢集幫到你，下一集就見到你，拜拜。